好，繼續，我吹下冷氣先。吹下冷氣先，我啱啱冷嘅，你去我房度吹啊！開晒。OK。咦？嗰個位得㗎？你唔好以為我睇唔到喎。好啦。有扮嘢啊。OK，drivers ready。聽 on signal。好。哇！佢真係得喎！哇！哎呀，佢中間走找咗咪中間啦。哦，咁啊睇翻啦。哎呦，三四車拍埋咗一齊，頭二車冇事。頭車終於係子晴啊，二車 JK 阿佬，三車肥仔啊。咁啊睇下子晴有冇機會啦呢一轉。好，下一組係 A 組啊 ，A 組嘅朋友準備啦 ，A 組。咁啊，子晴其實都有個2嘅，睇下呢仗有冇機會攞個1。4分10啊，仲有咁啊，依然子晴帶頭啊，二車 JK， 三車皮仔，四車 Anthony， 咁啊暫時好接近啊。未見到拉咗個安全距離出嚟啊！子晴依然俾人懟得好貼，咁啊一個風扇封咗埋嚟啊！咁啊 JK 後邊就揾位，咁啊子晴都頂住個壓力，出直路出得好靚啊！直路似乎有少少慢速，不過冇事，守得住，直路尾好順。好啊 ，A 組嘅朋友都準備啦 ，A 組啊！好啦，咁啊頭車衣，哎呀小心中間位置，擺翻出嚟先，可能 OK 可以放得冇事。咁啊子晴而家依然帶頭二車 JK 啊，三車肥仔。哎呀直路尾，咁啊阿子晴啊放鬆啦而家。我隻腳掉咗啊！隻腳掉咗啊！咁啊子晴頭車。好啊，咁提多次啊，下一組係 A 組嘅賽事 ，A 組啊。哎呦，少少爭少 mistake 冇事。咁啊頭車喺你後邊啊，中間位置小心。咁啊要讓一讓後邊頭車白色啊，應該係LCR Honda 嗰隻花。英文我唔記得，淨係 LCR Honda 本田衛星嗰隻花。咁啊頭車子晴應該嗰隻花。唔係，子晴嚟啊！仲有2分鐘，咁啊子晴帶嚟咗1秒8啊，但係神華就越追越近，大家都係25個半。好啊，咁 A 組嘅朋友提多次啦，準備啊，準備。哎呀，中間位置小心，中間位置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睇住 ，OK 保持清晒，冇得一部車有意外啊！啊避得好好，咁啊而家睇下子晴嗰度直路尾。收得好靚，咁啊不過康打啲車不嬲有少少推頭啊。咁啊子晴嚟到中間位置，1分18啦，仲有頭二車仲有1秒8啊。有個人嘅咩？中間位置小心，清咗冇事。咁啊，仲有36秒啊！我相信全場都為阿子晴而緊張啊！
咁啊睇下有冇機會攞個 B1翻屋企。應該嘅，應該嘅。我為你打氣。喂。啊，胡蘇榮話向為你打氣啊！我有中間位置，右下角 OK 冇事，暫時 OK。哎呀，炒咗出去，嗰個應該有啲痛啊，冇咗個頭啊！個頭咧，好啦，咁啊衝尾圈啦，子晴啊，順利啊，咁啊攞一個1啊！咁啊3揀2，而家睇下 JK 衝埋個 sensor 線。咁啊，仲有其實好多人未衝㗎，就跑埋佢啊，跑埋佢啊！好啊，咁 A 組嘅朋友準備啦。OK， 全部完成，最後投。